好啦，應該今次就會順利啲嘅啦，因為知道會發生咩問題。上次我哋一齊祈禱先啦，好嘛？親愛的主耶穌，感謝你咧，讓我哋繼續去學習聖經你嘅話語。多謝神你嘅話語成為咗我哋嘅生命，成為咗我哋即係生命嘅好多嘅支持同埋提醒。我哋知道如果冇你嘅話，我哋唔知道點樣走。我哋冇你嘅話，我哋生命嘅信仰裏邊，知道會走嘅係只會越嚟越差，甚至乎我哋掌握唔到我哋生命應該要掌握嘅事情。當我哋面對好約伯嘅失去，當我哋面對約伯好多嘅困苦嘅時候，喺生命嘅信仰裏邊，我哋真係好需要你嘅話，好需要你提醒我哋，好需要你引導我哋，更加需要你引導我哋翻到神你面前。我哋求主救祝福我哋今日嘅課堂，使我哋當中繼續揾到我哋生命嘅信仰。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阿門。好啦，今日咧我哋時間相當之快啦，去到第四堂啦，亦都係5月尾啦嘛，係咪？過多2個月到啊，同大家見面噶啦吓。好啦，咁啊，我哋咧今日咧就上第四堂啦，就係以利法嘅第一輪嘅發言。咁以利法咧就上次講過係佢嘅3個朋友啦，係咪？其中之一個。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4至到7章嘅，所以咧4章聖經我希望咧唔會咁長氣啊吓。亦都上次預告過咧，我哋今次就唔能夠逐節聖經去解嘅。咁啊，希望能夠喺每一章每個段落裏邊咧，掌握到一啲嘅重點，俾我哋知道應該要明白嘅嘢啦，好冇？咁咧，嗰3位朋友裏邊咧，呢個咧係第一個朋友叫以利法。咁啊，呢度係我啲資料啦。上一回我哋咧好似人哋睇戲咁樣啦，係嘛？咁我哋都要講翻上一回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我哋又要重溫翻啦。上一章咧，第3章就係講一章聖經嘅啫。其實睇到約伯對朋友係一種期待嚟嘅。即係當佢嗰啲朋友嚟到係嘛，千里迢迢由北方嚟，由南方嚟啊，即係匯合咗，見到約伯，跟住點啊？7日7夜陪住佢哋，但係冇出過一粒聲。咁可以好明顯咧，其實呢班真係老友嚟嘅，上次都講過。而且咧，我哋知道咧喺成章約伯記裏邊，成卷約伯記裏邊咧，我哋會體會到咧，即係約伯同呢3個朋友嘅對話咧，係整卷約伯記嘅核心嚟嘅。嗱，所以咧，我哋由第一堂，我哋要知道約伯嗰啲嘅同學，即係嗰啲個朋友係咪？嗰啲嘅背景或者想帶咗信息好緊要，因為點解？若然我哋唔知道呢3位朋友會發生啲乜嘢，或者佢所講嘅內容係咩話咧，我哋睇約伯記就會好沉悶嘅，就會覺得3個對話。頭先我哋睇嗰個課堂嗰個簡介係咪？連續差咗嘅對話，3位朋友3次，即係有9次嘅對話。係嘛？好長氣，好沉氣嘅。所以如果我哋唔知道、唔掌握唔到呢3位朋友其實想透過佢哋帶出咩信息咧，我哋唔會揾到哇約伯記嗰個精彩之處。我哋只係成日都會覺得啊，收取嘅耶和華，賞賜耶和華，跟住後尾咧就咩啊，神旋風向顯現啊，係嘛？即係就係最出名嗰句就係乜嘢啊？我從前風聞有你，而家就見到你。我淨係識呢啲聖經嘅咋。但係其實我哋學約伯記咧，呢3位朋友咧係帶出喺成卷約伯記，俾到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出嚟，係咩嚟嘅咧？嗱，呢度咧講出即係第3章，其實約伯係對呢幾個老友啊對住期望嘅喎。呢啲期望就係乜嘢啊？佢希望藉住呢幾個老友喺苦難裏邊有啲了解同埋安慰，我哋都會噶嘛，係嘛？即係我哋喺苦難困苦裏邊見到啲弟兄姊妹係咪？或者我哋好期待我哋最 friend 嗰幾個啊，都陪下我啊，聽下我呻下或者幫下我啦，係咪？但係7日7夜都唔出聲喎，以致到乜嘢啊？情緒都爆發啦！你睇見約伯第3章上次講到佢好灰暗係嘛？成個顏色都係黑色、灰色、白即係灰暗嘅。喺當中佢其實佢宣泄佢內心一啲嘅灰暗，問咗啲乜嘢啊？存在嘅意義，記得呢個字嘛係咪？我點解要喺度？嗱，呢個問題亦都係問得相當之好嘅，即係正如我哋喺苦難裏邊，我哋淨係問點解有難處，上次都講咗。但係其實約伯引申俾我哋更加要明白到點解神安排喺我哋呢個難處裏邊，多過點解我有呢個難處係咪？啊，所以咧約伯講咗好多怨字，記唔記得啊？其實從朋友當中，佢希望揾到答案，而且問咗好多為什麼，亦都喺佢內心裏邊咧，上次藉住佢嘅宣泄，即係神藉住佢一啲嘅宣泄咧，讓佢反問翻存在嘅意義，而且咧喺佢內心裏邊一直沒有止息嗰種惶恐懼怕，記得嘛？最後尾所講好多嘅懼怕，佢講咗出嚟。
原來約伯一直喺佢一生裏邊，儘管佢擁有嘅時候，儘管佢順境嘅時候，佢人生都係帶住懼怕。所以神藉住呢個苦難，要佢更深從內心將佢一直未止息過嗰種嘅惶恐懼怕引出嚟，要俾佢知道原來過往佢一直活喺一個惶恐嘅信仰當中，唔健康㗎噃，係嘛？即係大家記得上次所講，即係約伯對神嗰種驚惶係嘛？點解佢要獻祭啊？點解佢要為嗰啲細路獻祭啊？因為佢驚啊嘛，恐怕。原來其實佢一直嗰種嘅敬畏係講緊一種懼怕。記得啦嘛，上一次咧就簡單咧就講講關於咧上一回嘅嘢。不過我哋喺呢個上一章同埋連接到今日呢一章開始三個朋友嘅對話咧，我哋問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就係咩咧？神要藉住呢三位朋友，讓約伯思考嘅係乜嘢咧？其實約伯要思考就係支持佢信仰係啲乜嘢。但係好老實講嘅喎。喺我哋嘅信仰裏邊，有好多嘢支持緊我哋嘅，係咪？繼續支持緊我哋呢個我哋而家嘅信仰，同意嗎？我哋冇一啲嘅支持，我哋好難繼續走落去嘅。對呢個信仰係咪？嗱，好似即係舉例子，阿老師，我初信嘅時候，我點解要信主啊？或者點解要對呢個信仰咁熱切啊？或者咁中意啊？有朋友咯。大家會唔會係咁啊？我就係咁啊，因為我全班有好多同學都返教會啊嘛。哇，成班 friend 都一齊啦，係咪？咁其實呢個信仰咪成為呢班朋友咪成為支持我嘅信仰咯。所以同樣其實約伯嘅呢三個回合裏邊，九個對話裏邊，其實要問一個問題：究竟約伯係有啲乜嘢支持緊佢嘅信仰？同樣都要問翻我哋一個問題：今日喺我哋嘅信仰裏邊，你同我有啲咩支持緊我哋？有啲乜嘢係我哋嘅信仰嘅支持，以致我哋會繼續走落去。但係神會發現到，俾我哋發現到，或者俾約伯發現到一樣嘢就係，究竟過往也好，而家你認為支持你信仰嗰啲係咪真係你嘅信仰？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好多人，好似我舉一個例子，會唔會好似約伯咁樣？佢朋友嚟到滿心歡喜，好希望得到安慰同埋一啲鼓勵，因為點解？佢認為信仰有友誼成為佢哋嘅支持，所以好多時咧，點解我哋會咁有機會就唔返教會啊？或者我哋唔對對教會有啲意見啊？或者我哋覺得唉唔返啊，佢唔返我咪唔返咯，係咪？有啲弟兄姊妹真係咁嘅喎，係嘛？啊邊個唔喺度我咪唔返咯，因為佢嘅信仰係用咗友誼去支持緊佢，明白嗎？另外一樣嘢就係用一啲關係成為咗佢哋嘅支持。即係話有啊邊個喺度，我咪翻教會啦，係嘛？邊個唔喺度，我唔翻噶啦。我真係有呢啲信徒噶喎，係嘛？即係邊個喺度，我咪翻咯；邊個唔喺度，我咪唔翻。咁究竟我哋嘅信仰係咪因為為咗佢啊？係咪？所以同樣，點解神容讓呢三個朋友七日七夜唔講嘢，等約伯講嘢啊？俾約伯知道究竟你今日嘅信仰支持緊你嘅信仰係啲乜嘢？我哋有冇反省過，或者神要讓約伯反省過？你走落去嗰個信仰，其實係有啲乜支持緊你？友誼、關係，定還是過往屬靈嘅經驗等等，有好多嘢。今日就係講緊從呢四章聖經頭嗰兩章聖經第四、第五章，我哋試下發掘一下，究竟點解呢個以利法嘅對話會引申出其實約伯一直以嚟佢期待緊嘅信仰嘅支持係啲乜嘢？而喺當中，神要糾正約伯或者糾正以利法，究竟今日呢啲嘢係咪我哋信仰嘅支持？明白嗎？嗱，所以其實咧呢幾章聖經好重要喎，無論對約伯又好，或者對我哋嘅信仰都好重要。嗱，講翻啲第四至第七章咧，其實咧分咗兩個大部分嘅啫。第一咧就係以利法，佢嘅講話就第一輪嘅發言咧，佢講咗三輪嘅發言啦。大家記住啊，呢個係第一輪嘅發言嘅啫。咁啊，應該今次即係我哋上集咧會講晒佢三次嘅發言嘅。咁另外咧就個觀點咧有兩個嘅，包括因果報應。佢好明顯講俾約伯知道因果報應，同埋神又係有管教嘅。嗱，呢兩章聖經咧就講呢個重點。而第六至第七章咧，約伯嘅回應啦，佢回應啲咩咧？係對神嘅話當中嘅期望，即係對神對話嘅期望，即係佢好希望仍然能夠同神對話，而且咧。第六章係講對朋友們嘅不滿，
有啲咩不滿啊？係嘛，老友嚟嘅喎，我嚟探病，咁都有咁不滿嘅咩？嗱，好老實講，呢啲真係老友嚟嘅喎，鬧得嘅喎，係嘛？即係佢即係大家可以鬥鬧嘅喎，呢啲先係老友啊嘛。睇下佢究竟咧老友成點咯喎。嗱，喺第四同埋第五章咧，其實要發問一啲問題。以利法點樣解釋約伯嘅苦難呢？嗱，大家頭先睇咗啦，包括佢哋用咗一啲好神學嘅觀點。嗱，佢講啲嘢好睇上嚟好似冇錯嘅喎，係咪犯罪梗係被神懲罰㗎啦？啊，又或者神啊好多時管教我哋每一個㗎嘛，全部都係聖經嚟嘅喎，係嘛？但係其實套落去約伯嗰度有冇用嘅咧？咁你話聖經冇用係嘛？我哋好矛盾嘅喎。咁你係教我係咪唔好犯罪？犯咗罪嘅話就話得罪神嘅啦，係咪？我哋係咁聽㗎嘛。而且當我哋生命受到威脅或者生命受到挑戰，神嘅管教又聽起上嚟又好啱嘅喎，係嘛？咁究竟發生啲咩事咧？一陣間都會解釋下。嗱，另外咧，其實第四章中間夾雜咗咧，以利法用咗一個好厲害嘅證明，佢自己所講嘅嘢就係夜間嘅異象。啊，點解突然間講下講下就講異象咧？嗱，其實我係要從咧個結構嗰度睇睇。第四至第五章咧，其實係一個倒轉式嘅平衡結構嚟表達乜嘢咧？當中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第四章12至21節喺當中，其實就係講頭先所講嘅異象啦。嗱，呢樣嘢咧，即係唔講得少嘅係嘛？即係每次我哋信仰咧，聽到異象咧都打冷震嘅係嘛？哇！又異象，又或者係勁啊係嘛？有異象啊！咁究竟呢啲係勁嘢啊，定係打冷震嘅咧係嘛？點解以利法用咗呢啲所謂嘅勁嘢要同約伯講嘅咧？呢啲嘅真理啟示係咪真係對佢有幫助咧？啊，正正就係呢兩章聖經嘅中心點嚟嘅嚇。嗱，我哋要明白個結構咧，會更加清楚。好啦，一齊睇下啦喎。我哋睇下經文先。嗱，今日咧就可能要講得快少少㗎，希望大家諒解啦，就唔好成日話我沉氣啊、長氣咁樣。因為呢兩四章聖經咧，我盡量可希望解釋俾大家知道。好啊，第四章嘅第一節就係提幔人以利法，咁啊介紹下呢個人，上次都介紹過第一堂。提幔人再講多次，其實係有南部嗰個地方嚟嘅，你見到我框住咗個圈圈啦，係咪？咁其實由南部去到呢個佢嘅地方咧，咁其實都唔少㗎，即係行嘅地方都唔少嘅。即係行去約伯嗰個烏斯啊嚇。嗱，另外咧，其實呢個地方最獨特之處咧，我哋知道咧，原來呢個提幔咧係人民富於勇氣同埋智慧，即係見稱嘅。即係話呢個地方出嘅人咧，所有都叻仔嚟嘅，明白嗎？即係所謂呢個以利法，即係咩人嚟㗎？哇，叻人嚟嘅喎，係智者嚟㗎喎。嗱，記住呢樣嘢啊！即係話佢唔係話佢乜都唔識啊，即係一個鄉下佬，佢唔係喎，佢係好有智慧嘅人，好有智慧嘅人。對於約伯嘅苦難有冇幫助咧？我唔多唔少都有噶嘛，係嘛？好，另外第二樣嘢啦，以利法個名咧其實犀利啦，就叫我的神是精金。嗱，睇呢兩樣嘢咧，你會發覺一開始神安排呢個以利法犀利啦，係咪？第一，充滿住智慧，即係話佢解答咗我啲嘢㗎，應該係嘛？又或者佢有佢嗰啲嘅智慧，應該去解決到約伯一啲問題㗎。嗱，第二樣嘢，佢名先緊要啊嘛，神是精金，即係乜嘢啊？情比金堅啊，同嘅約伯係嘛？比金更加堅喎，即係話喂，即係呢個人對約伯又好，或者個名都好係咪？佢期待緊嘅一個即係嗰個情況都係。哇！同約伯嗰個老友嗰個友誼係情比金堅咁犀利喎。睇埋個場景先。嗱，其實第二節我哋睇到佢講嘢咧，係好小心咁樣去試探約伯，唔係一開始就講嗱，我講嘢啦。佢就係講咩啊？你若想與你説話，你就厭煩，即係佢講約伯啊。但誰能忍住不説咧？嗱，其實呢句説話咧，呢個以利法用咗一個比較語氣溫和，同埋咧有少少壓力嘅情況底下就講，點解啊？聽完嗰三位老友，聽完約伯第三章講嗰啲，哇！噴完灰係咪？我哋所講係嘛？係咁喺度噴灰，哇！即係頂唔順啊！佢都話：喂，誰能忍得住唔講嘢啊？聽完你咁講啦，其實個背景就係咁，引致到咧以利法本來咧七日七夜唔講嘢，都講嘢啦。嗱，喺當中咧，其實有兩個假設喺度。嗱，我哋留意一下咧，嗰兩個假設對於咧約伯個傷害性係幾咁犀利。嗱，明明安慰喎，點解變咗傷害啊？一齊睇下啦。首先睇下第三至到第六節，頭先講咗啦，呢六節聖經咧其實分咗兩個部分。第一節、第二節咧係講個引言，第三節、第六節咧係一個勸勉同埋一啲質疑。嗱，睇下咧呢個以利法點樣去安慰，所謂安慰約伯啦嚇。
嗱，好老實講。我哋啊，即係冇讀過所謂嘅輔導學啊，老師我冇讀過輔導學啦嚇。點解咧？即係我成日都聽好多弟兄姊妹講啊，你讀過先至好同啲人講嘢啊，係嘛咁樣。不過老實講，我都經歷過咧，有啲讀完輔導學嘅人咧，都未必係即係輔導到人嘅，真係有時嚇。因為人嘅生命唔係淨係一個學術嘅嘢，我自己成日都覺得，而且我自己都有啲反感啊！真係老實講，即係我聽有啲弟兄姊妹講，即係去輔導一個弟兄姊妹或者輔導一個人嘅，佢話我約咗個 client 哇，即係當係一個即係病人啊，或者client 咁啦，我自己咧就唔係咁接受㗎，老實講。就講翻呢度先啦，咁究竟係咪即係教導我哋點樣去輔導人咧？係咪有啲輔導嘅技巧咧？我睇下係唔係先嚇。首先睇下啦，第三節第四節，以利法肯定約伯曾經係信仰嘅榜樣。點解？睇下第四節。首先第三節嘅，你素來教導許多人，又堅固好多軟弱人，你嘅言語曾經輔助好多軟弱嘅人、跌倒嘅人。嗱，首先第三節第四節好明顯，以利亞係讚，唔係以利法係讚緊約伯嘅喎。係嘛？讚佢咩啊？哇！你以前好威水㗎，係嘛？你經常去教導人㗎，成日都開栽培班㗎，好多人報名㗎，係嘛？即係咁樣。哇！跟住你睇下你而家喺大馬路嗰度瞓街係嘛？你咁折墮，你真係咁陰功係嘛？即係其實佢係講緊呢啲嘢㗎嚇。即係話你以前好好地㗎。嗱，第四節，你從言語曾經輔助好多跌倒人喎，你查經唔錯㗎喎，係嘛？幫到好多弟兄姊妹㗎喎，係嘛？好犀利喎！嗱，老實講。呢句説話咧，聽起上嚟真係讚緊佢㗎，係咪？而且咧好正面嘅喎。另外，其實睇到佢尾啊，29章啦，約伯自己都講過咧，佢人生嘅經歷，即係講得出佢幾咁威水啊。29章我講啊，耳朵聽我的就稱我有福，就稱我有福；眼睛看我的便稱讚我，因我拯救哀求困苦人和無人幫助的孤兒。約伯自己都肯定自己。過往都幫咗好多嘅人，即係話其實呢個唔單止係以利法嗰一個誇獎，係一個事實嚟嘅喎。事實就係話約伯曾經真係幫過好多人。嗱，我哋真係老實講，我都試過咁樣嘅，試過點啊？幫咗一啲灰心啊，或者有難處啊、困苦嘅弟兄姊妹。第一個就係話：喂，阿邊個邊個，你心靈以前好好㗎，有冇試過啊？哎呀，邊個邊個？哎呀，你以前真係幫好多人㗎，我真係睇見你又以前又話查經啊，以前又去帶組啊，又做職員啊，又帶團契啊，好有心，好愛主啊！啊，點解搞成咁啫？嗱，最後尾嗰句先攞命喎，係嘛？即係正如以利法講，嗱，之前又好似讚緊佢㗎，你以前咧幾咁犀利係嘛？其實我呢個碌士講，以利法用約伯曾經或者數以前嗰啲咁剛強，反而係襯托而家軟弱。即係我哋老人家就成日講啦，懷緬過去啊，常陶醉啊，係嘛？唔識呢啲係嘛？即係咧，佢哋就係咁啦。即係佢好希望約伯係點啊？懷緬過去，你咪陶醉下先啦，忘記下暫時嘅痛苦。不過反而以利法咧，用緊懷緬過去，灑佢一紮鹽喺個傷口度，係嘛？點解啊？第五節，但現在患難臨到你，你就昏迷；挨近你，你就驚惶。唔係啊嘛？以前你好好地咁剛強係嘛？查經講到眉飛色舞係嘛？又話呢樣又話嗰樣，又話信仰點，又話信仰嗰樣。一有難處嚟到你就攣低。嗱，其實佢咁表達嘅喎。嗱，喺呢度想同大家去諗一個問題。頭先所講啦，信仰有啲乜嘢成為約伯信仰嘅支持，又或者有啲乜嘢會成為我哋信仰嘅支持？往往好多人就係用緊過往一啲嘅剛強，或者過往屬靈一啲好成功嘅經歷、豐功嘅偉績，成為咗好多人信仰嘅支持。以前我好叻㗎，以前好巴閉㗎，係咪？咁究竟以前呢啲嘅經歷、呢啲嘅豐功偉績，係咪我哋一直走落去信仰嗰個支持呢？好明顯唔係。以利法用咗呢招，佢以為過往嘅剛強或者過往嘅豐功偉績能夠支持翻約伯。但係最慘佢講一樣嘢，而家就唔係咁啊嘛！嗱，昏迷呢個字可以解驚惶、驚慌亂，即係同上一次約伯內心裏邊嗰種嘅驚惶，佢引申出俾約伯知道。約伯自己講噶嘛，我內心而家好驚惶啊，好害怕啊嘛。所以以利法就講：喂，你以前咁屬靈係嘛，咁愛神又咁敬虔，而家咧使乜咁驚啊？
嗱，聽起上嚟咧，以利法所講嘅嘢咧，我好似覺得又好似鼓勵佢喎，但係其實咧踩緊佢喎。所以有陣時我哋真係唔知喎。嗱，老實講，我都有時會咁樣去幫，即係唔好叫幫，我都同一啲即係有難處嘅弟兄姊妹，我都講咗呢啲説話，係嘛？過往我都會喎。我哋自自然會都會用呢啲咁嘅即係激將法係嘛？香港人最中意啊嘛，激勵翻佢，令到佢心靈再剛強翻啦。但係其實以利法用反問句咧，認為約伯嘅敬虔或者純正啊，頭先經文第六節所講，應該係會支持嘅力量。相反，敬虔，因為佢認為敬虔者信仰上高，會頂得住苦難嘅，呢個先叫愛神啊嘛，呢個先叫敬虔啊嘛。暗示約伯嘅軟弱唔合理啊，有啲問題。明白嗎？即係其實佢喺度讚緊約伯之餘，佢質疑緊佢過往敬虔係啲乜嘢？佢嘅純正係咪真係咁純正？係咪？嗱，其實我哋都要小心喎。當我哋去用一啲激將法去鼓勵翻一啲有困難嘅弟兄姊妹，我哋所講嘅説話可能會令佢更加傷害喎，係嘛？好啊，再睇埋落去第七節，你要追想無辜人有誰滅亡？嗱，呢個段落係講啲咩咧？佢追想，你諗清楚啊！佢要約伯諗一諗啊，諗乜嘢啊？無啦啦，又記唔記得呢個字啊？無辜嘅人點會有滅亡徵兆？點會被剪除？冇理由無啦啦嗱，又講呢啲説話咯喎。第一章嗰啲講咯，即係話你都知道啦，唔會無啦啦冇事嘅喎。第八節，按我所見，即係乜嘢啊？以我嘅經驗。頭先所講智者啊嘛，係咪？佢咁叻嘅人，以約伯以利法嘅人生經驗嚟睇，種瓜得瓜，種豆得豆。第九節講嘅，神一出氣就滅亡，係咪？神一發怒就會消滅。第八節，耕罪孽種毒害嘅都會有收割，種瓜得瓜啊嘛，我哋就係呢樣嘢，因果報應。好明顯，以利法帶出信息就係今日因果報應喺你身上，好明顯嘅。嗱，呢個係佢嘅意見，即係話約伯遇到嘅苦難難處裏邊，喺呢個以利法嘅假設嘅裏邊，假設約伯係有犯罪，假設約伯佢生命裏邊根本冇純正同埋敬虔喺當中。如果唔係，冇呢嘢會出現嘅。所以第十至第十一節咧，用咗五隻獅子嘅呢個意象啊嚇，有猛獅啊，有壯獅，有少壯獅子，係描述乜嘢咧？嗱，個重點就係乜嘢啊？惡人睇上嚟好似獅子咁強大都好啊，即係其實佢暗諷緊呢個約伯嘅。你好似獅子咁威猛咁叻仔都好，咁犀利都好啊。其實暗指約伯，若然你係冇罪嘅話，點會好似隻獅子咁敗落啊？肯定背後有嘢嘅，冇理由無啦啦噶啦，又係講呢啲嘢。嗱，當佢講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佢引發一樣嘢就係話，佢要讓約伯得到支持，得到咩支持？你小心啊！神有公義嘅審判嘅，喺神公義審判裏邊，你唔好亂嚟啊！你唔好亂嚟，或者你放棄你嘅信仰啊！神公平公義啊！嗱，呢樣嘢叫咩啊？靠嚇咯，係嘛？好多時我哋用咗，有陣時咧，好多時我哋支持我嘅信仰，甚至乎初信好興噶嘛。點解會信耶穌啊？問啲細路會更加清楚。我自己都係噶，細細個睇一聽天主教學校裏邊咧，問我信唔信耶穌，我梗係信啦。點解啊？我怕落地獄咯，係咪？係嘛？即係話有一啲嘅審判，有啲驚嚇，令到人成為佢信仰嘅支持。嗱，呢個就係咁啦。佢同約伯講：你睇下係咪？你唔好亂嚟啊，係嘛？神就會有審判㗎，有公義審判㗎。你如果亂嚟嘅話，神就出手㗎啦。呢樣嘢究竟係咪真係約伯所期望成為佢支持咧？再睇埋落去第十二節。頭先咧嗰個段落好理性咁樣講咗一啲叫做所謂聖經所講嘅嘢，係咪？犯罪就要懲罰，好明顯係神一啲嘅性情，係咪？公義嘅性情，又或者聖經裏面嘅教導都係咁，好理性。去到第十二至到第十六節咧，從一個理性好似覺得唔夠喎，約伯聽唔夠喎，整多啲異象俾你嘆下。即係話你好似聽起上嚟唔係咁啊，唔係咁歡喜啊，或者聽起上嚟好似唔夠啊嘛，得。再講埋啲嘢，我暗暗地得了默示。嗱，唔好嗱，老實講啊，我暗暗地得了默示啊，我耳朵聽到微細嘅聲音啊，而且乜嘢夜間沉睡嘅時候夢見有異象啊，熟唔熟啊呢啲？
又默示又異象。好多時咧講得呢兩樣嘢出嚟咧，肯定要人咧有一啲嘅乜嘢啊權威性喺度。大家經歷過未啊？所以話一聽到所謂咩異象啊、默示啊，特別異象多啲係嘛？教會有異象啊，又或者咧即係團契啊，或者我生命裏邊有異象啊，令到我即係肯定係咁啦。嗱，最大嘅問題就係你見異象目的係乜嘢啊？或者你想分享個異象俾人聽嘅目的係乜嘢啊？係有權威性啊嘛，肯定性啊嘛，係咪？如果唔係冇理由俾我見到呢啲嘢嘅。冇理由發夢嘅時候見到呢啲咁古靈精怪嘅，肯定有嘢嘅。我哋成日都會諗呢啲嘢噶嘛。嗱，所以以利法用埋呢啲嘢出嚟，攞埋出嚟俾約伯睇啦。嗱，而且唔講得少喎，呢個異象咧係會恐懼、戰驚、八骨打戰、毫無樹立，即係雞皮都豎起嚟啊！即係佢咁講嚇，即係我嗰個靈一經過，哇，講到咁恐怖喎。而且咧，第16節，那靈停住，我都分別唔到啦。有影像喺我眼前，我在靜默當中聽佢講嘢，聽佢講乜嘢？到呢度，嗱，呢個以利法頭先咁理性，又講所謂聖經係咪？又講神嘅一啲嘢，去到呢度又講異象，哇，仲唔夠皮係嘛？你應該聽佢講嘢啦啩？我又講埋聖經，我又講埋異象俾你睇啦。咁我問大家，你覺得以利法所講嘅異象係咪真係嚟自神嘅咧？你咁講肯定唔係噶啦嘛，老師係咪？呢度講緊一樣嘢，我哋點樣分異象啊？其實有啟示錄都講過一次㗎。我哋好中意我發咗個異夢或者異象，唔知神要同我講咩咧？係咪？記住，再講一次。若然異象只係你自己睇見一啲你認為會發生嘅嘢話，呢種嘅叫發夢。OK，又或者呢種咧叫做你睇到一啲唔知睇到啲咩嘅啫，唔係叫做神嚟嘅異象啊。OK 嘛？啟示錄都已經講得好清楚，就係話，若然你會見到，即係約翰見到異象，係涉及到主耶穌嘅話以及佢旨意，即係話呢個異象冇引申到聖經或者冇引申到神嘅旨意嘅話，只係你自己會發生嘅事情。對唔住，呢個都係再講係發夢嘅啫。所以再睇呢度，第一樣嘢，以利法嘅異象係咪嚟自神咧？第一樣嘢佢自己冇講過係嚟從主過嚟嘅喎。即係唔同我哋即係查即係十二先知書、小先知書度講神嘅話臨到我嗱，佢冇講呢啲噶喎。又或者耶和華使我默示都冇講，所以咧佢申明呢個唔係即係佢話呢個神所賜，但唔係佢自己冇講過係從主嗰度嚟嘅，所以咧呢個唔係從神嗰度嚟。第二，從佢默示嘅內容一陣都會睇㗎，同聖經嘅啟示咧係唔一致嘅。所以好明顯呢個咧就肯定唔係異象，而且佢所講嘅靈咧都唔會係聖靈嘅嚇。讀到呢度，喂，以利法點解要用呢兩招嚟同呢個約伯講咧？首先就係講緊呢啲嘅真理嘅所謂，又或者講緊一啲哇喺聖經平時講開嗰啲嘢。第二樣嘢就講異象。頭先所講啦，好多時我哋用咗一啲我哋認為一啲嘅經文或者一啲嘅公義嘅嘢去支持別人嘅信仰，支持自己嘅信仰。去到呢度，我哋要小心。好多時咧，別人超自然嘅啟示，特別異象，好容易去鼓勵成為我哋嘅支持信仰。好危險嘅呢啲真係，我都經歷過好多噶。過往嘅教會裏邊咧，成日話見到異象啊，嗰啲帶領又話見到呢度有異象，嗰度有異象啊，為神去嗰度去呢度咁樣，又或者咧神要我哋做啲乜嘢，全部係有異象喺度嘅。但係呢啲異象係咪真係我哋信仰嘅支持咧？又或者異象係咪我哋信仰繼續走落去嘅一啲嘅動力咧？呢度以利法用咗呢個異象，以為呢一樣嘢會成為翻約伯信仰嘅支持。嗱，你唔好唔信啊！我真係見到嘢㗎，你唔好唔信啊！我真係我真係聽到啲嘢㗎，聽到啲咩？第17至21節，人在神面前豈能稱義？婦人喺他面前豈能潔淨？他嘅使者在他眼中豈尚且不潔？何況況且住在土房，根基係塵土裏邊，被蟲子所毀壞嘅人呢？即係簡單講，天使即係佢講使者，使者神嘅眼中都會係不潔。
人喺神面前點能夠稱義？何況你嘅約伯？我見嘅異象就係有人同我講呢句說話，即係話冇一個人喺神面前係潔淨嘅，所以你千祈唔好覺得自己係潔淨，你唔好覺得自己冇錯，肯定有錯你先至會有咁嘅災禍。嗱，佢嘅異象其實係要佐證佢話俾約伯聽因果報應呢個信息。O 唔 OK 啊？嗱，其實佢要用異象，佢要用所謂嘅真理，所謂用神嘅公義去引證佢所講因果報應嗰種嘅理念，去約伯身上，你信呢一樣嘢啊？所以咧好危險嘅。點解咧？其實咧，我哋睇見咧，以利法喺呢段嘅經文裏邊，或者佢嘅對話裏邊咧，聽上嚟同約伯所講嘅嘢都冇錯嘅喎，冇問題嘅喎，係嘛？因為點解咧？我哋都係咁講嘢噶嘛，係嘛？我哋都係用啲激將法啊，我哋用所謂嘅異象啊，我哋用一啲啊，即係神你激嬲神就神就唔 like 啊，嗰啲嘅神學觀去同一啲弟兄姊妹對話緊，或者同我哋自己講緊嘢，又或者支持緊我哋自己嗰個信仰噶嘛，我哋都係咁嘅。所以我睇起上嚟好似冇乜問題喎，但係睇埋落去第五章，佢又繼續講啦。講完嗰兩個理論之後咧，佢又話：你只管呼籲吧，有誰回答你？阿約伯，你問一問啦，係咪？你舉一啲，佢舉咗一例子啊。佢話你能夠舉出一個真正嘅聖人一個例子，邊有一個人啊係即係聖潔或者係跟隨神、屬於神嘅人，係會咁樣得到咁嘅報應？冇啊！嗱，佢講一啲所謂嘅例子啊，你只管講啊。嗱，我俾你講啊，你用一例子出嚟啊，又用一個好理性嘅一個方法。你引用唔到一個例子，有一個好人會受害嘅，或者係聖人當中會咩啊？煩惱殺死愚昧人，激情會害死愚蒙人，即係話係唔會咁樣做。即係如果你係聖潔，你係敬畏神嘅話，你唔會係一個愚昧人咁樣去煩惱，或者咧好似愚蒙人咁樣被即係被嫉妒或者激情咁樣嘅。相反，第三節，我看見嗱，呢個我看見都係佢好主觀嘅一個睇法。愚昧人扎下根，咒詛忽然臨到他嘅居所，他嘅兒女遠離安穩之處。嗱，呢啲攞命㗎，呢啲經文，佢講乜嘢啊？嗱，我見到啊，呢啲愚昧人咧，就係咒詛忽然臨到佢居所。佢講邊個？記唔記得第二章？當撒旦出手嘅時候，嗰啲嘅災禍係點樣臨到約伯？忽然呢兩個字，即係話你忽然，即係佢話佢見到嗰啲忽然臨到咒詛忽然臨到居所，兒女安穩之處突然間俾人壓死嗰啲啊！而且乜嘢？飢餓嘅人搶晒嗰啲嫁妝，荊棘裏邊去搶晒嗰啲財富，係嘛？係咪講緊約伯？講緊佢啦，係咪？患難唔會從土裏邊生出嚟，即係話咧唔會無啦啦嘅，又係講呢啲嘢。佢用咗佢嘅主觀嘅睇法，佢要游說約伯，你記住一樣嘢，你面對緊嘅災禍係嘛？你面對緊嗰個情況係嘛？罪惡唔會無啦啦生出嚟㗎。第六節，患難不從土中生出嚟，勞碌唔會由地裏邊長出嚟嘅。原來人嘅勞碌而生，如同火花向上飛揚啊！和合本叫做火星飛騰，即係咩意思咧？佢提醒佢兩樣嘢，提醒佢乜嘢啊？提醒佢冇任何嘅患難係偶然，唔會係無啦啦嘅。第二，佢提醒有充分嘅理由，期待呢個世界遇到麻煩同埋苦難係冇得避免嘅。所以約伯你要知道，我呢個睇見好實在，係嘛？我哋都係咁睇嘅喎，啊！我哋都咁樣睇我哋嗰個苦難觀嘅，或者我哋遇到啲困難，我哋都會咁睇嘅喎，係嘛？唔會無啦啦嘅，我哋覺得真係有啲嘢嘅。但呢度講緊一樣嘢。呢個別人即係咧，以利法嘅提醒咧，其實係別人一啲意見同提醒，我哋好重視㗎嘛。好多時咧，有陣時都會有 WhatsApp，有時梅啦間咧，或者有啲時間都有啲同學都會問我嘢，或者身邊嘅弟兄妹都問我啲意見。咁究竟別人嘅意見同埋提醒係咪真係我哋信仰嘅支持咧？但我哋要小心喎。我哋好着重別人嘅提醒或者別人嘅建議，但係儘管好似以利法咁有理性、咁有見到異象，係咪咁有充滿住智慧嘅人，
係咪真真正正成為咗約伯信仰嘅支持呢？好明顯唔係。點解？第八節未講完喎，以利法。至於我，嗱，我唔同你啊，我如果係咁嘅話，有冇試過啊？咁樣同啲弟兄姊妹講係嘛？唉，如果我係你啊，我唔會咁樣啦，係嘛？我嗱嗱聲翻教會啦，仲最陰公講乜嘢啊？好似頭先所講，明明都冇晒仔女啦，財富又冇晒，仲瞓喺啲爐灰當中啊，刮緊啲瘡。你仲同我講我食即係有個人受咒詛係死晒啲仔女啊，俾人搶晒啲嘢，即係傷口灑唔止鹽喎，係咪啊？哇！豉油出埋，鹽都出埋，揦到佢飛起喎，係咪？咁都講得出嘅？其實佢講呢啲説話係乜嘢啊？佢印證約伯你而家身受其害嘅問題啊，就係因為你背後有啲嘢啊，係咪？但係講還講啊，你都唔好攞呢啲嚟講嘛，係嘛？崩口人忌崩口碗，明明人哋死咗啲細路㗎啦，係咪？你而家又講話有一啲人啊，無厘啦更啊，就喺屋企嗰啲細路就會俾人砸死㗎啦。哇！你咁樣講嘢都得嘅係咪？嗱，好老實講，約伯忍得住喎，啊，證明真係老友嚟喎。如果俾我哋聽到呢啲係咪反台走人啦，仲繼續聽你講嘢係咪？所以約伯都要講到一樣嘢咧，即係以利法所講嘅嘢咧，聽起上嚟咧好似好有道理，但係成日聽親一啲查經啊或者啲釋經咧，都講緊一幾個字，叫同理心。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好多時咧，我哋喺弟兄姊妹嘅關係裏邊，或者我哋處身喺好多即係同緊一啲受苦嘅人，或者有難處嘅身邊嘅人，唔單止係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嗰種嘅同理心喺度？咩叫同理心？我發覺呢一樣嘢咧，阿神都要繼續咁教導我。有陣時我哋身喺我哋嘅處境裏邊，我哋唔知道別人嗰種感受，講咗一啲我哋自己認為好啱嘅嘢，但係別人好傷害緊嘅嘢。我明明啱死咗個細路，你同我講係嘛？死細路嗰啲人就被受咒詛，係嘛？咁都講得出嘅。但我哋就係咁講。啊，舉個例子，唔知有冇聽過，或者有冇人同你講過，或者你同人哋講過，係嘛？當啲弟兄姊妹有難處啊，或者咧近期屋企也好，身邊嘅困難都好啊，或者遇到好多嘅苦難，或者一啲嘅困境近期出現，有個弟兄姊妹打俾我哋，打俾你或者打俾我啦。佢打完電話俾我啦，我同佢講啊，近排有冇翻教會啊，翻崇拜啊？唉，近排好忙啊，所以冇翻到咯。誒，你翻多啲崇拜你就唔會咁啦。有冇講過呢句啊？又或者有冇人同你講過呢句啊？啊，你翻到啲團契你就唔會咁啦，係咪？唉，你就唔會遇到咁嘅難處啦。喂，我哋講緊呢啲嘢嘅喎，係咪？其實我哋咪就係以利法咯。我哋有冇諗過點解佢哋唔會翻？我哋淨係諗佢唔翻咪咁咯。但係有冇諗過點解佢哋唔會翻？所以我都好多時咧都會好着重，我成日都分享，我好着重嗰個弟兄姊妹有冇翻團契或者有冇翻聚會。原因係咩？我知道背後肯定有啲嘢，係咪？唔係因為佢有啲乜嘢心情唔好唔翻，可能佢背後仍有好多古仔喺度。正如呢個以利法，佢冇考慮過約伯背後嗰個嘅感受，只係講出一樣嘢：你嘅苦難，因為你冇翻團契咯，冇翻聚會，冇翻教會咯。神祝福你啊！你咁樣繼續落去，我係講呢啲嘢嘅喎。又或者我哋聽嘅嘢都係呢啲嘢嚟嘅喎。以利法咯，咪講緊佢啦。我第八節，至於我尋求神，向他陳明案件。其實呢句説話其實佢想引導約伯喺苦難中應該係點嘅，係嘛？呢啲所謂叫做乜嘢啊？堪稱確實無誤嘅信條，你咁做咧就冇死嘅。你翻教會啊，翻團契啊，多啲祈禱啊，多啲睇聖經啊，係嘛？呢啲，唉，阿媽係女人，所有嘢都講緊呢啲嘢。佢係講緊呢啲嘢係咪？嗱，你翻多啲教會，翻多啲團契。如果我係你啊，其實咧，至於我嘅意思啊，如果我係你，我去尋求神，將所有嘢同神講。點解啊？他所作嘅大事無法測度。嗱，第九節去到第16節咧，其實以利法用咗一啲嘅大自然嘅神嘅作為。同埋用人喺當中一啲嘅作為，曾經有即係有啲狡猾人嘅陰謀，神會快快令到佢失敗；奸詐人嘅謀算，快快失敗。過往一啲嘅經歷經驗，
係代表緊佢所表達，係嘛？鼓勵緊，所謂鼓勵緊約伯，你繼續翻團契，繼續翻崇拜，你人生就唔會係咁噶啦。我知係咪？我梗係知啊。咁我點解翻唔到先得嘅？你知唔知？係嘛？跟住嘞噃。其實呢度講緊以利法，佢所講嘅嘢全部正確嘅喎，係咪？嗌你翻團契有咩錯啫？係咪？嗌你翻崇拜有咩錯啫？冇錯㗎。阿老師成日教勸大家多讀聖經有咩錯啫？咪又係講呢啲嘢啊？係嘛？但係其實佢本身正確個問題關鍵性咩啊？佢替神代言嗱，最攞命係咁。我哋好多時咧同替神代言，你咁係因為咁，我神都冇咁講㗎，啊你講啫嘛，係嘛？啊！你咁樣咁你近排有咁多難處，屋企有咁多有咁多嘅難處，或者咧你公司有咁多困難啊，你冇翻團契咯，你冇翻教會咯，係咪？神有咁講咩？我哋就咁同神講，代神講咯。認為約伯必須認罪先蒙福，你悔改啦，你繼續你做翻你應該要做嘅嘢得㗎啦。一陣間仲講㗎喎。其實嗱，老實講，約伯知唔知啲法則嘅咧？可能約伯講我熟過你嘅，係咪？我點會唔知啫？係咪？所以其實啲所謂公式化嘅信條係咪我哋信仰嘅支持？呢啲公式化嘅信條會唔會真真正正支持緊我哋信仰？又或者我哋用緊呢啲嘅公式化嘅信條支持緊我哋嘅信仰？唔知大家識唔識分？我哋可能都係咁啊。繼續第17節，佢話神所責備嘅人係有福㗎。你唔好輕看全能者嘅管教啊，退而求其次啊。以利法見佢嘅面口好似有啲唔係咁 like 嘅時候。跟住講乜嘢啊？跟住咧，阿以利法就講啦，神嘅責備，我哋成日都講管教啊嘛，係嘛？第17節都講啦，唔好輕看全能者嘅管教。哇，咪老老實實箴言書係咁教，希伯來書又係咁教，係咪叫我哋唔好輕看全能者嘅管教？聖經嚟嘅喎，係咪？有咩錯啊？佢打傷有前果，佢會醫治㗎。嗱，我哋都會咁安慰弟兄姊妹。係嘛？呢個係神嘅管教嚟㗎，係嘛？下次好啲㗎啦，係嘛？今次俾人呃咗錢係嘛？啊，下次好啲，唔會俾人呃感情㗎啦，係咪？我哋咁講啊嘛。阿神透過啲嘢少少管教啦。以利法認為苦難係神嘅糾正嗱，好正面嘅喎。呢個係一個正面嘅目的，希望佢可以更加好嘅喎。嗱，好老實講，呢3位朋友所嘅表達咧，一路讀落去咧，佢哋全部都唔係錯嘅喎。老實講，所講嘅嘢。只不過套用喺約伯嘅處境裏邊咧，唔啱用。我哋往往有陣時，我哋好容易就用咗一啲嘅方法套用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唔知大家識唔識分？我哋認為呢個方法就係我哋嘅信仰，就係我哋嘅生命，啊搞錯咗喎！咩叫生命啊？生命有好多變化嘅喎，有好多處境嘅喎，有好多嘅難處，有好多嘅處理嘅事情，我哋係處理唔到，呢個叫生命喎，係咪？但係我哋用咗呢個方法套咗落去，就以為搞得掂。呢個我哋認為係信仰嚟嘅，但係搞錯咗。其實呢句話咧講得好啱，冇錯嘅喎。但係咧冇設身處地約伯嘅處境，我哋要小心。呢個係咪管教啊？我唔知道。但係佢替神講緊呢個係管教。跟住講乜？以利法直接同約伯講話，並且提供咗嗱20節至27節，見唔見到紅色嘅字啊？咩字啊？必字。在饑荒中，他必救你脫離死亡，他救你脫離刀劍，你必不受人口舌之害，你必與田野全部有必字，即係咩意思？你聽我講啦，約伯，你悔改嘅話，係嘛？你認罪嘅話，神會將應許帶翻俾你。當你知道呢個係管教之後，神就會祝福你啦。我哋又係咁信呢啲嘢嘅，信乜嘢啊？佢俾咗約伯好多寶貴嘅承諾啊！呢啲承諾係乜嘢啊？就其實反映出一樣嘢，就係話佢隱含咗一種苦盡甘來、因果報應嘅思想。嗱，記住啊，你而家啃落去咧，你肯悔改嘅話，神會祝福翻你啊！呢種咪又係因果報應？呢種其實係乜嘢？其實往往我哋期待緊信仰好多嘅承諾喺度，
好多時我哋以為呢啲嘅承諾就支持緊我哋信仰，啊信耶穌得永生，嗱呢個承諾嚟嘅喎，係咪？啊耶穌給我豐盛生命，哦呢個承諾嚟嘅係嘛？耶穌俾我豐盛生命，我哋用咗好多種種聖經帶俾我哋，神俾我哋應許，神俾我哋嘅承諾，成為咗我哋支持，以為呢個係我哋嘅信仰。相反，好似以利法一樣，佢覺得呢啲嘅承諾、呢啲應許能夠支持翻約伯佢繼續建立翻佢嘅信仰生命，所以佢話：你咁樣做咧，神就會祝福你噶啦。嗱，小心呢種唔單止係一個叫應許或者條件，呢個唔單止，sorry，呢個唔單止叫做應許或者承諾，係個條件。我哋有陣時走落去嘅時候咧，用咗好多個條件嚟成為我哋嘅信仰，我哋做呢啲就可以咁樣。我哋翻多啲教會，去多啲團契，做多啲侍奉，可以服侍多啲弟兄姊妹，或者我哋即係做職員，做咗好多神想我做嘅嘢，我就可以有點點點點點嗰樣那樣嘅承諾，神俾我嘅應許承諾，呢個係我信仰。好多人都係咁，好多人都係持住呢樣嘢成為咗佢嘅信仰，亦都好多人以為呢啲就係我哋信仰一直走落去支持神嘅應許同埋嗰種嘅條件，要小心啊！以利法所帶出嘅係呢啲信息，所以第六至第七章其實約伯個回應嚇，約伯當中有啲咩回應呢？喺呢度呢有啲嘅結構咧，唔詳細講，去大家睇睇啦。但係我哋睇翻呢第六至第七章，約伯點樣講嘢？聽完以利法第一次講嘢啦，唔知聽起上嚟你會有啲咩感覺啊？以利法講咗兩章聖經，好老實講，佢所講嘅嘢全部係我哋覺得可能唔係全部啊，大部分我哋都係聽緊啲嘢。或者甚至乎我哋都係用緊呢啲嘢去鼓勵我哋，或者鼓勵身邊嘅人去咁樣去繼續走落去。所以約伯幾精彩啊，係嘛？其實約伯記即係最重點係乜嘢？唔係解決問題，我上次講係要讓我哋生命嘅信仰學習到啲乜嘢，係要讓我哋喺我哋信仰嘅生命裏邊再次揾翻我哋冇咗嘅嘢。嗱，所以呢九個嘅對話咧，好精彩嘅。係要神一步一步要約伯揾翻原來信仰嘅嘢係乜嘢，同樣俾我哋揾下。第六章，約伯於是就回答說：但願稱一稱我嘅煩惱，把我嘅災禍一起放在天平上，這些比沙更加重。所以我冒失發言。你見過第三章係嘛？噴灰啊嘛？你認為我？你認為我咁灰啊嘛？個人係咪講咁多嗰啲灰心嘢啊嘛？同你覺得咧以利法對於約伯嗰個以前嗰個形象完全唔同係咪？點解原因係咁？想約伯講一樣嘢。約伯嘅回應咧，唔係直接咁樣去答以利法，反而佢想提出一個佢處境嘅問題，佢要俾佢知道，今日你真係我，今日我所受嘅，你知唔知道？我哋好多時唔知嘅。當面對弟兄姊妹一啲嘅困苦難處，或者一啲嘅即係屬靈一啲嘅生命一啲嘅掙扎嘅時候，我哋唔知嘅。我哋往往用咗我哋嘅方法，我哋嘅標準去睇翻佢哋嘅難處。約伯一開口講，你真係知？我試下稱一稱啊！如果係天平嘅話，我嗰種嘅難處，我生命嘅失去，我而家身處緊個身體嗰種嘅狀況，我身心嗰種嘅疲累，我精神嗰種打擊，比海沙更重啊！如果用天平去稱，隔籬應該擺啲乜嘢？佢想問翻以利法，好啊，你話公平啊嘛？若然我將我所有嘅難處困苦稱一稱，咁隔籬應該係擺乜嘢？擺我嘅罪，定還是要擺出嘅唔係我呢啲冒失嘅發言或者噴緊灰？第四節，因為全能者射中我，我嘅靈喝盡箭嘅毒液，神嘅驚嚇排陣嚟攻擊我，你知唔知道？佢都想問你有冇感受過我嘅感受？而家我身處緊嘅經歷，唔止係身心嘅疲累，唔止係精神嘅打擊，
連我心靈都受創。點解？因為佢認為自己所經歷嘅不幸係嚟自神，佢好清楚，唔係撒旦啊。所以再講一次，呢個唔係咩屬靈嘅爭戰啊嚇，而係由神嗰度對佢生命嘅一個試煉。佢過往所認識嘅神，而家咧完全無法協調。嗱，呢樣嘢先最攞命，即係話佢過往嘅信仰嘅生命支持點，同而家佢所經歷嘅完全係好似 collapse，即係完全係冧晒啊，冇晒，唔能夠協調，即係個天平。我明明擺呢樣嘢，我可以得到嗰樣嘢，但係而家我經歷緊係咁厲害嗰種嘅沉重，隔離所擺嘅係乜嘢？佢都想問，明白嗎？好啦，跟住第六節、第七節問題嚟咯，大家答咗未啊？野驢有草料，點會係哀鳴？牛有飼料，點會係窮叫？淡而無鹽嘅食物有什麼好吃？蛋清有什麼味道呢？這些使我護心的食物，我必不肯嘗。其實呢度呢係有兩個答案嘅嚇。第一，其實佢反映出一樣嘢，啲野驢啊點會喺度嗌啫？佢冇草食就嗌㗎啦，明白佢所講咩啊？牛點會喺度叫咧？佢冇嘢食咪叫咯，係嘛？呢個好自然嘅定律嚟嘅噃。其實想表達乜嘢？今日約伯點解會冒失發言？點解會噴灰啊？如果無厘啦更佢唔會嘅，係因為背後佢面對緊一啲嘅困苦難處。呢種困苦難處係乜嘢啊？頭先所講，佢對過去神嘅認識同而家完全唔協調。佢只係期待上主藉住佢朋友嘅話，喺當中揾到公平嘅抗議或者權利嘅解決。即係話約伯佢點解會咁多嘅牢騷出嚟？所謂係咪喺第三章？原因係佢想有出路，佢想同神對話，佢想藉住呢啲朋友可以俾佢了解到呢個公平係乜嘢，但係冇。所以嗱，到同我答咯喎。唉，好感恩啊！突然間最後尾咧出現咗40個人嘅回答啊，令我心裏邊有啲安慰啦，開始有啲微聲啦。回覆嘅答案，希望大家同學繼續努力啦嚇，因為我哋有90位嘅同學參與我哋嘅課程嘅嚇，仲有嗰50位同學冇答嘅嚇，我希望咧繼續祝福大家啦。好啦，問翻個問題先，同我認為約伯記第六章頭先所講呢4個問號啊。究竟係想表達乜嘢呢？第一個問題，第一個答案，表達意利法講嘢冇重點，有15%。在座同學有冇答呢個啊？冇嘅。好啦，最多人答啦，表示約伯身心痛苦無奈，55%。有冇啊？都冇。哦，即係唔係呢班，即係呢度同學。表達約伯對上主旨意嘅唔明白，17.5%。有冇啊？都冇啊。即係大家即係呢幾位都係答第四喎。表達約伯對上主嘅不滿，就連抗議嘅機會權利都冇，係咪呢個啊？係嘛？唔係啊，頭先 Iris 舉咗手啊，Iris 第係咩？二第二個答案啊，佢舉咗哦手。，Iris 第二個答案分享下。其實約伯咧，佢係好痛苦啊！佢咧都諗嚟諗去都唔明點解要咁樣對佢啊！但係咧，即係其實我都好感謝老師你咧，你好巧妙咁樣咧，喺呢個靈修咧都係約伯記啊嘛。咁所以咧，當我哋唔明嘅時候，我就可以睇翻之前你嘅解經啊。我都估到大家喺呢度揾答案㗎啦。係啊，嗰係咪真係啊。係最好嘅答案咧？嗯咁即係佢只可以助咒自己咯，但係佢又唔可以，即係佢亦唔係唔可以啊，佢亦唔會怨神咯。所以呢個咧，佢真係好無奈咯。所以我就揀咗呢個答案。，OK，thank you。阿 Jim 咧，你係咪答呢個啊？我揀咗第四啊，係即，OK，點解？係綠色啊。知道。吓，呢個我自己估嘅啫，因為我冇睇翻你嗰啲零售，但係我自己估咧，因為其實我初時咧我唔識答嘅呢題，我覺得4個都唔係嘅，唔係即唔係，因為咁講，因為我唔知邊個係，但係我覺得最似係綠色咯，OK，係咯係咯。喂，有冇答過邊個啊？聽唔到。
嚇，聽唔到，開唔開到啊？你用隻手指表示啦，第幾個啊？又或者第一個，OK，第一同埋第二啊，OK，好啦，因為阿榮敏有冇想唔想答呢個問題啊？我揀咗第一啊，哦，都係第一個，OK，表示因為係講啊，初頭咧我就諗住第一或者第二啦，咁就係再睇翻聖經幾次啦，咁我就最後揀咗第一，就因為以利法成日都講因果觀啊嘛，就係覺得約伯係犯咗罪，所以神先懲罰佢，咁約伯就覺得佢其實唔了解佢嘅，因為其實佢係冇犯罪啊嘛，咁所以就係覺得佢說話冇重點。，OK，好，唔該晒，係我講我可以，其實咧，我最初咧覺得佢講嗰四樣嘢咧，有把好似係話啦，我呢啲嘢我知啦，其實動物肚餓自然會食草噶啦，我覺得啲嘢冇味係會有個反應噶啦，咁你講嚟都嘥氣嘅，咁我覺得佢個重點唔係呢樣嘢，即係話覺得佢哋體諒唔到佢嗰樣嘢，所以我會第二個答案，我覺得都係合理，就話你都睇唔到我個，即係冇嗰個同理心睇到我嗰個情況，我已經係可以好頹喪咧，好無奈咯。所以我就覺 OK，得牽連，如果唔係咧，個阿有伯覺得我繼續聽你講都冇意思咯。係 OK，好啊，好多謝同學嘅參與嚇，咁啊大家繼續努力啦，下一題應該會淺啲噶啦嚇，希望次次都係咁講係嘛？好啊。我講翻先，咁其實個答案係咩呢？咁啊，如果你睇靈修分享呢，其實呢，靈修分享個答案係第一個嘅。靈修分享啊，嗱，我未講完㗎嚇。咁其實呢個係查經嚟㗎嘛，係咪？咁啊，查經點會咁簡單靈修啊？係咪？其實靈修就係講第一個呢，就係以利法説話係冇重點嘅，即係但係呢，其實佢講係以利法冇重點係呢，係後邊嗰兩個問題啫，即係物淡而無鹽，豈可食呢？咁其實佢係講緊以利法講緊嘢冇重點，所以好似食緊一啲冇鹽嘅食物，蛋清冇滋味。但係頭嗰兩個問題咧，係講緊綠色嗰個答案嘅，OK，即係表達對上主嘅不滿，抗議都有機會啊！即係話隻牛冇嘢食都可以嗌啊，隻野驢冇草食都可以呼喚啊！我而家連嗌都嗌唔到啊！即係覺得對上主嗰種嘅不滿，你明白咩意思啊？嗱，所以咧呢題咧有少少頭第一同埋藍色同綠色呢兩個咧，就係套用翻呢個答案嘅，得唔得啊？所以咧今次咧冇一個淨係一個答案嘅，所以大家繼續努力啦。睇靈修分享都有幫助嘅嚇，應該。好啦，繼續睇埋落去啦。第八節，但願嗱，留意翻咧第八節第九節，我哋要睇翻嗰啲字眼，我哋揾到啲問題嘅喎，就係乜嘢啊？但願我得着我所祈求的，願神賜我所盼望的。咦，佢咪有盼望啊？其實佢盼望緊啲咩？我哋知道，記唔記得呢個願呢個字啊？上一章出現過㗎係嘛？約伯講自己願好希望快啲即係唔存在呢個世界上高。今次佢又願喎，但願我得着我所祈求嘅，祈求係啲乜嘢啊？神俾我有個盼望啦，乜嘢盼望？即係願佢樂意把我壓碎。我好想神壓碎我算啦。咁得意嘅，願他放手將我剪除算罷啦，係咪好似一個放棄嘅態度啊？呢個願呢個字係嘅喎。仍然係喺以利法佢朋友面前好真誠講俾佢知道，我而家信仰嘅情況係乜嘢？我冇隱瞞，我冇裝強，我亦都冇話俾你聽我有幾咁屬靈，我或者我冇話俾你聽我生命有幾咁勁奇，我而家呢一刻嘅狀態，我情願俾神壓碎。嗱，我哋留意下呢段經文又得第八節至到十三節出現過好多嘅我呢個字，揾唔揾到啊？我紅色煲咗出嚟。嗱，其實呢個我呢個字喺呢段經文或者成卷約伯記咧，好精彩。精彩在乜嘢？喺我哋信仰裏邊，我哋好多時我呢個字，我究竟係乜嘢？上一次約伯問緊個存在係啲乜嘢？去到呢度，其實神要容讓佢透過以利法嗰種嘅激將法，或者以利法所講嘅説話，再次俾約伯睇清楚佢內心嘅我究竟要啲乜？
真正內心信仰嘅生命係有啲乜嘢係成為支持？佢問咗好多嘅我呢個字，但係佢呢度睇上嚟好灰嘅喎。願神將我壓碎，其實呢個願神將壓碎係表達對以利法所講嘅説話有啲不滿。佢覺得佢而家表達佢生不如死嘅體會，佢好想俾佢知道。所以啊，佢所講嘅盼望或者壓碎咧，呢兩個字都係頭先以利法講過嘅呢啲説話嚟。啊，包括第四章19節啦，第四章嘅第6節，佢引用翻以利法曾經講過呢個字眼，去回應翻以利法。你話盼望咩？你認為我悔改咗之後，或者我認罪之後有盼望咩？我認為而家嘅盼望就係我死咗佢。你明白佢所講乜嘢？但係佢唔係真係想死啊，而係話俾佢知道，你冇明白過我感受，你認為嗰啲係有盼望，而家我嘅盼望係一個解脫。所以其實佢所反映嘅唔係講緊佢想死，而係佢要讓以利法知道佢而家嘅感受係乜嘢。OK 嘛？所以大家要明白啦嚇。佢嘅信仰冇完全去崩潰，點解啊？因為第10節，因為我沒有否認那聖者嘅言語。嗱，頭先阿 Iris 都講，佢從來冇否認過神，或者冇拒絕過神。去到呢度，佢亦都冇否認過聖者嘅言語，即係佢仍然對神內心嗰種嘅信靠或者敬畏係存在嘅。嗱，所以喺當中裏邊，我哋又睇第11節、第13節出現咗咩事？好多個問號又嚟咯。我有什麼力量使我能夠等待？我嘅結局怎樣好叫我忍耐？我嘅氣力好似石頭一樣嗎？我肉體係銅嗎？我裏邊不過係無助嘅，見識是離我而去。6個問題，呢6個問號，我哋又試下諗一諗。睇第一章嘅時候，喺第一章嘅時候，約伯咁剛強、咁富足，或者係乜嘢啊？完全正直、敬畏神、遠離惡事嘅光景底下，佢有冇問過問題？冇。佢有冇問過佢嘅信仰嘅問題？冇。佢只係天天做佢認為要。去到呢度，咦？佢問好多嘢。其實神就要讓佢再次問翻佢自己真正嘅我。好多時，現實啲講句，我哋幾時中意祈禱？或者我哋幾時好多時禱告？你順境嘅時候好少禱告㗎係嘛？謝飯咯係嘛？感恩咯，感恩都少㗎啦。最多時我哋有咩事祈禱啊？嗌神啊！最辛苦嘅時候，最有難處嘅時候，其實讀緊約伯記，我哋知道，我哋如果要問點解會有苦難嘅話，呢個苦難背後俾我哋去問嘢。呢度有6個問題。約伯睇起上嚟對環境對自己嘅狀態帶嚟好多，即係帶嚟好多唔再有好多嘅期望，但佢期待嘅就係乜嘢？期待佢有一個支持緊佢嘅信仰。點解啊？佢都問緊呢6個問題咋？你唔好當我咁強先得㗎。其實我真係好渣㗎咋，我真係頂唔到落去啦。呢啲問題要問，但係第8節至到第13節每一句都充滿住我呢個字。其實神就要透過呢個問題，將佢裏邊嘅我壓碎咗佢。我哋嘅信仰有冇咁？將我哋以前嗰種嘅我放大緊呢？將我哋以前嗰種嘅我繼續咁樣去生活，繼續去支持我嘅信仰，定還是將我哋以前嘅我將佢壓碎？所以神容讓呢個壓碎喺佢生命裏邊。第14節，朋友應該憐憫灰心嘅人。頭先就咧，呢度咧就好明顯話緊嗰班老友啦，因為他離棄了全能者嘅敬畏。我的兄弟詭詐乾涸嘅溪流，又像流乾嘅溪水。喺呢個段落裏邊，好明顯佢責備緊嗰班嘅老友。點解啊？你應該憐憫啲灰心嘅人啦。呢個人係點啊？全能者佢都離棄咗個敬畏啦，即係話第14節嘅敬畏同21節嘅害怕係同一個字。由一開始講，以利法話你敬畏神，但係點解會搞成咁？呢度約伯回應係啊，我就係唔敬畏神嗱，所以激將法冇用嘅真係係啊，係嘛？本撇啊嘛，呢叫係嘛？
你話我唔敬畏神啊嘛？我係啊，我捨棄咗全能者嘅敬畏㗎。去到21節，現在你們這樣看我嘅災難就害怕，呢個害怕都係敬畏同一個字，所以呢個係一個段落嚟嘅，背後係講乜嘢？就係講緊呢班朋友，特別係以利法，係好似乜嘢詭詐嘅溪水、乾渴嘅溪水，而且好似乜嘢嗰啲嘅商人盼望有水去揾到溪水，結果揾唔到，嗰種失望灰心，表達出以利法頭先所講嘅講論，對約伯嚟講唔係支持嚟嘅，相反成為佢嗰種嘅痛苦同埋個失望。我期待呢班嘅弟兄姊妹可以支持到我，正如有好多弟兄姊妹希望翻到團契、翻到教會，有人會安慰我、鼓勵我，係嘛？支持翻我。我翻到去都冇人同我講嘢嘅，翻到去講嗰啲嘢又叫我翻多啲團契，叫我祈禱多啲，叫我親近神多啲，叫我翻多啲崇拜就得㗎啦。又係講緊呢啲嘢，失望就去講緊呢啲嘢咯。而且咧講到好似呢班即係呢個以利法咁講，唔單止冇水令佢失望，好似冇料到一樣，係一個乾涸嘅溪流，冇料嘅，係咪？有冇試過啊？去到第21節，嗱，我留意兩個字，現在你們啊就是這樣。喂，啱啱第一個人講啫喎，而家講晒嗰3個朋友喎，係嘛？即係表達乜嘢？嗱，嗰2個朋友未講嘢嘅喎，約伯已經講你們啊令我失望啊，係咪？咁我都未講嘢，你點會失望啫？其實係因為約伯帶緊一個期望，明白嗎？往往好多時我哋失望，因為有期望啊嘛。我哋期望翻到教會，我哋期望翻到團契，有人支持我，有人鼓勵我，結果失望，因為冇人做到。呢度反映出一樣嘢，因為約伯用咗個友誼，用咗一個關係，以為成為佢信仰嘅支持。再次提我哋唔好啊，唔好以為呢啲就係我哋信仰要走落去嗰種生命嗰種支持，唔係呢啲嘢嚟嘅，可以係一個輔助，但係唔係我哋真正嘅信仰生命。所以佢原本期望朋友去安慰支持佢信仰，而家大大失望，甚至覺得佢哋即係遠離佢啊，因為懼怕，因為其實見到佢樣啊，或者見到佢身心嘅狀態都唔妥嘅話咧，其實佢都唔係咁敢接近啊約伯啊，可能有機會。好啦，再睇埋落去呢段經文，難道我説嘅話請供給我？説取你們嘅財物委送給我麼？其實呢個段落裏邊咧，約伯都作咗個挑戰。我又冇問你攞過啲乜嘢，你嚟探我，我又冇問過你攞啲又問過你攞生果啊，問過你攞啲咩嚟探病，我冇啊。呢度講緊一個 get and give 嘅一個問題，又問咗6個反問。呢個問題其實係表達出一樣嘢，約伯期待嘅係一個真理。呢個真理唔係一個無情嘅責備，所以第24至25節佢表達出你哋所講嘅嘢係講緊一個責備，唔係一個真理。嗱，呢個要小心。我哋好多時咧，用緊一啲嘅鼓勵啊，用緊聖經一聽起上嚟，以為真理，但喺約伯嘅生命狀態裏邊，呢個係一個責備嚟嘅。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嘅例子，我哋鼓勵人返團契，我哋鼓勵人返崇拜，係一個真理或者係一個好嘢嚟嘅。但喺個處境裏邊變咗係一個責備，唔知你大家有冇經歷過？跟住第27節，你們竟抽籤得孤兒，拿朋友當貨物啊！佢哋嗰班老友冇咁做啩？但係咧，其實佢呢度講出一樣咩叫抽籤咧？其實叫做暗示係一個冷酷嘅一個交易。其實呢班朋友應該唔係咁離譜嘅，只不過約伯講緊一樣嘢，佢期待緊嘅唔係一個交易，唔係一個條件。當以利法講你做呢啲啦，你做嗰樣嘢啦，你就會好啲噶啦。約伯期待緊嘅唔係呢個條件啊，佢點會唔知啫？佢期待嘅係一個體諒同埋憐憫。所以呢度其實佢反駁緊以利法，我要緊嘅，我期待緊一個信仰嘅支持，唔係講緊一個交易或者條件。佢期待28至30節，佢講得好清楚，請轉移，不要不公道，請再轉移。我還有道理喺度。其實佢要班朋友知道，佢要嘅係一個公道。
佢要嘅係好希望有一個公道咁樣面對緊朋友，面對緊神對緊佢而家嗰種嘅狀態。佢需要嘅係人同埋神對佢嘅公道。去到第七章啦，人在世上怎能沒有勞役呢？約伯繼續講啦，你啲日子不像僱工嘅日子，正如僕人切慕無影，又像僱工盼望工價。呢度講出乜嘢呢？佢講緊內心嗰種嘅掙扎同埋絕望。頭先係同朋友講，第七章咧係同耶和華神講。佢同神講乜嘢啊？喂，啲勞役啊，啲勞工啊都有假放啊，啲勞工都有得出糧啊。我而家盼望緊嗰啲日子啊，得解脫日子，我都唔知幾時嗱。最陰公係咁係咪？我都唔知等到幾時。而且咧，第三節，照樣我在虛空的歲月，我在勞苦嘅黑夜為我派定。嗱，呢個黑夜咧，原文聖經係一個複數，即係持續咁樣面對緊乜嘢？睇埋落去第四節，我躺臥嘅時候，我什麼時候起來？長夜漫漫，輾轉反側，直到黎明。有冇試過？當一個人好煩惱、好困苦、瞓唔着啊，精神好困苦嘅時候，唔止精神喎。第五節，我肉體以蟲子同埋土塊為衣裳。皮膚裂開又流膿，大家知道佢生滿晒瘡，咁陰功。佢話咩？我啲日子比梭還要快，在毫無冇盼望當中結束。佢想講出呢個感受俾朋友知道。佢而家等緊嘅係咩日子？你知唔知道？想死又唔得，瞓又瞓唔到，精神肉體嗰種嘅疲累，身心嗰種嘅困倦，佢哋嗰班朋友唔知道。佢要講俾佢知道。佢要講俾神知道。第七節，嗱，呢句說話希望大家記住。第七章第七節，求你紀念我，呢幾個字唔好睇少啊，係約伯記第一次約伯禱告。你話唔係第一章咪有禱告咯？係佢記載約伯一個禱文。再次講，我哋幾時會中意祈禱啊？我哋幾時會去祈禱啊？往往就喺我哋困苦裏邊。呢度去到第七章，約伯先第一次同神講呢句說話：求你紀念我嘅性命，不過是一口氣。我嘅眼必不再看見福樂。連續出現過5次嘅不再或者再不，呢個講緊乜嘢？佢要同神講：求你紀念我，係佢辯論當中第一個嘅禱告。不再嘅意思就係乜嘢？已經唔喺度，翻唔到轉頭。佢認為佢而家面對緊嘅嘢翻唔到轉頭，過往嘅經歷，過往嗰種嘅美好，好似翻唔到轉頭一樣。佢對呢種嘅無奈感，佢同神講，好似翻唔到轉頭。我面對緊嘅嘢好似好厲害。第11節，照第16節又睇到好多嘅我呢個字，睇唔睇得出啊？每一句都充滿住我。呢度亦都係呢度嘅約伯裏邊嘅我同神對話。我哋有冇試過啊？我哋有冇試過喺困難當中，我哋揾神好深切咁樣同神講嘢？其實神期待緊約伯呢個咁嘅時間呢個 moment，喺個難處裏邊有冇同我講過嘢啊？呢度同樣一樣嘢，神要引導約伯佢裏邊嘅我同神去傾偈啊。第11節，因此我不再禁止我口，我說出我靈裏邊嘅憂愁，傾訴我嘅苦楚。第12節同神講：我豈是海怪？我豈是海洋？你要防衛我呢？咩叫海怪？咩叫海洋啊？喺啲破壞混亂嘅勢力，我唔係咁嘅。耶和華神啊，我真係唔係咁樣嘅，我冇撈亂過，我冇搞亂過我任何嘅秩序啊！你點解要防備我呢？跟住未講完喎。第13節，甚至乎連瞓覺你都搞住我。驚嚇驚擾都要搞住我。嗱，呢種身心疲累、精神困擾嘅狀態唔講得少，但係最值得喺呢度俾我哋知道，喺佢哋最深層次嘅痛楚、精神受壓力嘅時候，約伯揾乜嘢？神要讓佢喺信仰裏邊揾嘅係真正嘅支持。
唔好搞錯。神引導翻佢真正佢信仰生命嘅支持係神自己。佢同神講，跟住講乜嘢？以致我寧可窒息而死。佢同神吐露緊佢嗰種嘅悲涼。第16節，我恨惡自己，我不願永遠活着，任憑我吧，因我日子虛空。嗱，呢種厭惡係強調出佢一種極其嘅絕望。好嘢，點解？佢嘅苦毒傾瀉而出，去邊度？喺神嗰度，甚至質問神。呢種係一種坦誠信仰嘅真實面，唔係遮掩，將佢嘅痛苦，將佢嗰種嘅感受，全部帶翻到神面前。嗱，所以第3章上次老師都講啦，神容讓我哋嘅信仰有情緒有情感，嗱，但係小心呢啲情緒同埋情感嘅傾瀉，唔好喺別人身上，要帶翻到神嗰度。嗱，所以你聽我講，你唔好話，老師叫我噶嘛，信仰要真誠啊嘛，一有情緒就要發出嚟啦。嗱，你睇住邊個發喎，得唔得？你唔好同你阿媽去發喎，或者同屋企人，你同神去發喎。好似約伯一樣，神要引導佢翻到去神嗰度去發，明白嗎？跟住最後尾啦，第17至21節，佢亦都問神：人算什麼呢？你竟看為大，又把他放在心上。第17至21節，可以留意嘅係咩字？頭先係我呢個字，今次係你呢個字。有我有你，講緊啲乜嘢？係一個關係。其實約伯記最厲害嘅一樣嘢，再次講，唔係教識我哋點樣去處理苦難或者係解決苦難嘅問題。其實約伯記最精彩嘅就係，原來透過呢啲經歷、呢啲對話，提升約伯同神嘅關係。一直講緊信仰，讓我哋繼續走落去，令到我哋信仰有力量、有支持嘅，唔係嗰啲嘅道理，唔係嗰啲嘅條件，亦都唔係頭先所講嗰啲異象，係我哋同神個關係。呢度講緊約伯講神係咩？你啊，每日都監察我，時刻咁樣試煉緊我。你到乜嘢時候先轉眼唔及住我？嗱，我用咗呢個廣東字，我真係一流。乜嘢為之及？即係好簡單，老細咧，明白？喺公司嗰度，你老細看顧緊你，同老細及住你兩樣嘢嚟嘅喎，係咪？即係約伯覺得阿耶和華神佢唔係看顧緊我，係及住我喎。你明白呢個字啊嘛？係咪？廣東話就一流啊！甚至連吞下唾沫啊，係咪？我都好似頂唔順咁樣。第20節，監察世人嘅主，我若咗犯罪，同你有咩關係啫？你點解當我好似箭靶咁樣啊？係咪？翻工嗰陣時都會嘅。阿老細，你點解成日都啄住我啫？係嘛？呢個字係咪啊？又或者成日及住我啫？係咪好似當我箭靶咁樣？好似喺公司裏邊好似好乞人憎咁樣嘅啫？嗱，約伯正係呢個心情喎。但係咧，佢唔係同個老細講，同神講。其實呢兩個段落嘅對話好親密㗎。你諗下，有咩人可以對住佢發脾氣嘅？唔係親嘅人唔得㗎喎，係咪？有咩人可以對住佢發爛渣、發晦氣啊？親人啊！你睇見約伯嗎？你睇見神嗎？神就要引領呢個約伯再次揾翻佢真正信仰嘅支持，就係佢最親嘅嗰位神，最近佢嗰位神。儘管你覺得我及住你，儘管我成日去看住你，係咪？正如我哋屋企人都係一樣，做細路嘅最唔中意阿爸阿媽去及住佢睇住佢，但係呢個係最親密嘅關係。呢度係咁，呢度其實表達呢啲嘢。所以睇落去好似一個發晦氣，好似一個發怨言，一個情緒嘅一種嘅發泄，係，但係同一個好親密嘅人發緊。呢個就係約伯記要我哋明白嘅事情。所以最後尾第21節，你為什麼不赦免我嘅罪惡，除去我嘅罪孽呢？嗱，呢度講緊唔係佢認緊自己嘅罪，而係講緊一樣嘢。現在我快要躺下塵土裏邊，那時你尋求我。嗱，尋求我呢個字真係一流。其實尋求呢個字就係一個看顧呢個字。其實佢知道神一直看顧緊佢。神要藉住苦難，最後尾所講，約伯神要透過苦難，要讓約伯一步
一步知道自己生命信仰需要啲乜嘢。我哋而家知唔知啊？我哋過往知唔知啊？我哋係用咗乜嘢去支持我哋信仰？去到呢度，其實透過約伯呢兩章聖經，話俾我哋知道，你同我信仰需要嘅係乜嘢？希望我哋揾到呢個答案。最後啦，第六至第七章咧，其實咧冇提供到苦難嘅答案，但係展示信仰嘅真實戰場，信仰嘅掙扎。當一切傳統解釋失效嘅時候，我哋用咗好多人嘅方法、人嘅關係，但係其實人點樣同神保持呢個關係？約伯嘅掙扎最終導向嘅係乜嘢？神嘅顯現，表示真正嘅信仰唔係理解所有嘅奧秘，而係要讓我哋揾到真正支持我哋生命信仰嘅係乜嘢？你揾唔揾到個答案啊？今日呢兩章聖經，我希望大家揾到支持我哋生命信仰嘅係乜嘢？唔係嗰種嘅友誼，唔係嗰種嘅 friendship，唔係嗰種弟兄姊妹相愛嘅關係咁簡單，亦都唔係我哋要睇到神好轟轟烈烈嘅一啲嘅做一啲嘅大事喺我哋嘅信仰當中，唔係。最後尾講係你係我同神嘅關係，我哋點樣處理每一日同神嘅關係？所以希望透過呢兩章聖經，我哋試下反思下，今日我哋同神嘅關係係點樣？你幾耐冇同神傾過偈？你幾耐冇同神傾心吐意過？我哋幾耐未試過好好咁安靜喺度聽神講緊啲乜嘢？神等緊我哋。可能縱使藉住苦難，藉住一啲近期嘅難處，身邊人嘅關係，其實佢等緊我哋。呢個就係約伯記要我哋認識嘅事情。最後尾我哋一齊祈禱。親愛主耶穌，感謝你咧，讓我哋藉住約伯記再次去喚醒我哋信仰係乜嘢。我哋好多時期待信仰嘅係一種嘅友誼，係一種嘅關係，係一種即係我哋走埋一齊就開心嗰種嘅感覺。甚至乎我哋期待我哋信仰係一個條件，係同你好多嘅交換，好多嘅承諾。但係多謝你透過聖經再次喚醒我哋，原來我哋嘅信仰需要嘅就係有冇好好正視同你嘅關係。呢個就係我哋生命要走落去，成為我哋支持嘅重點。求你繼續鼓勵我哋，開我哋眼睛，使我哋有更深嘅體驗。我哋咁樣祈禱奉主耶穌嘅名，阿門。好啦，多謝各位同學嘅參與。咁咧，若然真係有問題嘅話咧，希望大家透過我哋嘅問答啦、反思嘅問題問老師啦，好嘛？因為時間都長咗噶啦，好嘛？OK，咁啊，多謝各位同學參與咧，願主祝福大家。老唔師就該，老師，拜好啦，拜。拜拜，下拜拜。次見。